今日講2026年 DSCM2 第8條，咁呢條題目咧就揾呢個水平漸近線 horizontal asymptote 啦 of 呢個 gamma， 咁啊俾咗啲咩咧？俾咗個 slope of tangent， 即係切線嘅斜率嚟啦。咁跟住你就要諗一諗，其實呢個係 D 一次嚟嘅。OK， 咁佢個題目都俾咗你啦。個 function 咧喺 x 唔等於2嘅時候咧，先係一個 well defined 嘅。OK， 咁呢個係 h， 呢個題目係 hx 嚟嘅。而 y 對 hx 咧係一個 graph 嚟嘅。OK， 好，咁咧我哋就 in 佢啦。嗱 in 完之後咧，就你呢嚿嘢咧，好多人都未必諗到點樣 in 咧。其實textbook 都有教過嘅，即係分母 let u 啦，分母 let u。咁你就可以砌到咧 du dx 同 u 加2啦 ，x 係。咁你代翻入去呢條式啦，咁啊 u 加2 u 加2 u 啦，跟住你就做呢條式啦。好，跟住你就做一個 expansion 展開啦。展開完咧，你就得到呢條式啦 ，u 2加8 u 加12加 k。展完之後咧，上下分母約簡咧，你就會出到獨立3個 terms 嘅一個你能夠 in 得到嘅 function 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指數加1，指數加1，指數加1。k 係一個 constant 常數嚟嘅。OK， 咁答案咧要以 k 表示。OK， 好啦，咁同埋題目咧，佢話咧個 gamma 咧 ，gamma 係呢個 function 嗰幅圖 y 等於 hx 嗰幅圖嘅 graph。呢個 graph 如果穿過3負9咧，咁你代翻入去咧，你就可以揾到咧 y 係負9 x 係3，咁你就可以揾到個 c 噶啦。咁個 c 係咩咧？c 原來咧係 k/3 嚟嘅喎，化解完之後，咁所以咧成條式咧就係咁樣嘅。好，未做完啦，問你呢個圖嘅漸近線。咁漸近線我哋就攞 x 咧趨向於無限大啦，喺左右兩邊啦。咁 y 咧就會趨向於呢個數啦。如果你想 precise 啲咧，就寫正負無限啦。y 咧就趨向於呢個數啦。呢個係0，呢個0，呢個0，因為分母係無限嘅嘛。咁呢啲係全部係0啦，分子係常數啊嘛。咁所以得翻 k 加3。咁所以 y 對 k 加3咧就係我哋嘅水平漸近線 horizontal asymptote 啦。咁呢度咧應該都有4分嘅我估。OK， 好啦，咁到 B 題啦。嗱 B 題咧就係咧，佢而家話咧叫你證明一下個 gamma has no points of inflection。gamma 咧就係個 graph of 咧 y 對 hx。咁即係話我哋要 d 兩次啦。好啦，我哋將題目一開頭 d 一次寫低咗先，咁再 d 多次咧，你就出到呢條式啦。呢個位咧，通常咧佢都會俾一個 M 分係 for 呢個 quotient rule 嘅，因為你份卷咧應該有一條題目咧就係 quotient rule， 相信就係呢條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將佢做個抄冇 d 字減抄字 d 冇除分母2次啦。咁呢個你做到x 減2嘅8次喺呢度，咁呢度咧就抽個 x 減2嘅3次出嚟啦，跟住做嗰啲好麻煩嘅化簡啦，你就可以爆開佢化簡，就化簡到呢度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要考慮 d 兩次喎。d 兩次咧就係呢條式咧係對0，因為呢個喺分母唔會對0噶嘛。咁所以咧我哋考慮呢條式。咦，咁你做到呢度咧，其實你會停咗喺度，唔知點做好喎。嗱，理論上我哋要做呢條式啦，不如咧就要揾個 delta 啦。delta 就係 b 次減 4ac 啦。好啦，咁你就可以做到咧48減 8k， 咁抽個8出嚟咧就得翻6減 k， 再抽個負8出嚟咧調轉就即係 k 減6。嗱，點解我哋要咁做咧？因為題目咧我哋一開頭要做咩啊？做 k 大過6啊。咁如果我哋執到呢個樣咧 ，k 大過6咧，咁 k 減6就正數啦。咁呢個數咧就係負數啦。咁呢個數就係 delta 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 delta 細過0咧，佢係 no real roots 噶嘛。咁既然佢係呢一條式，呢條式孖升落頭，孖升咧就係 no real roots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應該咧係冇拐點啦，因為根本你都揾唔到嗰啲兩次係咪 ？OK。好，咁呢條題目咧就做完啦。嗱 C part 咧就比較麻煩啲。咁嗱 C part 咧就話有個人咧就話啦，你頭先咧就冇拐點啊嘛。如果 K 係大過6，咁會唔會佢調翻轉細過6咧？佢一定有2點拐點啦，因為有2個distinct real roots 噶嘛。好啦，咁我哋將條式寫多次先，即係將頭先啲抄翻一次啫。好，咁你就發現呢個 delta 咧大過0啦。咁理論上咧應該係2個 real roots 係咪？即係頭先嗰條式咧，頭先嗰條孖升咧。就 has 2 distinct real roots。好啦，但係佢咁樣問得嚟咧，有啲 tricky 位，有啲陰濕位嘅。我哋試下諗下咧，一個情況咧，會唔會有個 k 咧係咧佢令到佢係唔會有2個 points of inflection 2個拐點？咁我哋就諗下 k 等於-12啦。呢個唔係無中生有諗出嚟。呢個係你係要咧係呢條式咧去錯翻出嚟。咁點樣錯翻出嚟咧？嗱，你就喺草稿度，你應該頭先咧。將佢 undefine 到點咧？即係我哋要講翻思路俾你睇啊！就係話，如果你頭先條式咧，咪有個叫做即係呢條式啊
試下代 x 等於2落去咧，咁佢其實咧你係會計到咧k 咧就係-12嚇。你唔信我第一次俾你睇啦，就係話2次加8乘2加4加2k 就等於0。咁呢度咧 k 咧就係-12嘅。咁所以我哋先會諗到-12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繼續嗰個係啦，就話如果我哋喺呢個 case 嘅情況咧，我哋代翻入去咧，你會計到 x 咧就有2同-10，都係兩個 distinct roots 啦，係咪？但係我哋原本個 function define 嘅時候咧係 for all real numbers except 呢一點 x 等於2啊嘛 ，x 唔等於2其實係先 define 噶嘛，咁所以咧 hx 咧係唔係一個 well defined 嘅 function at x 等於2，咁只有呢一點 x 等於-10咧會俾一個有效嘅 valid 嘅 point of inflection。咁所以咧 when k 等於-12有一個 particular case 一個特殊嘅例子咧，個 gamma 咧就 may not have 2 points of inflection 啦，所以對 claim 咧就 disagree。咁呢條咧都相當之即係陰濕刁轉嘅嚇，即係你要好諗得好透徹，會唔會有個 particular case 嘅情況佢係出唔到嘅咧？咁原來就係咁樣啦。OK。